沿住太陽光慢慢行向呢個湖邊。今日陰天，太陽光唔猛烈，好舒服，微風輕輕，涼風陣陣。雖然係6月份嘅夏天，但係一啲都唔熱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陰涼嘅清早，舒服。啲風吹落個身嘅都一嘢涼浸浸嘅感覺，涼浸浸，涼浸浸。呢個湖唔係好大嘅，呢個湖細細地。前面嗰度就係個閘口嚟嘅。佢呢個湖咧，直接係同出邊嗰個大西洋直接係連通嘅。今日水滿，所以咧呢個湖啲水都滿啲。等我下次嚟嗰陣時咧，睇下佢退潮嗰陣時又係點嘅。See you later.